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個頻道啊，Anchi 啊，今日咧就玩呢個99 Nights in the Forest，呢個係近排好 hit 嘅 game 啦。然之後咧，我希望而家事不宜遲，而家開始撐過99嘢，尋找出落者，太子們會協助咩事咧？到底冚樹之後將鹿放喺火度，咦，有個斧頭，有個斧頭喎。我諗應該係撳呢個左鍵可以合作，跟住唔知要撳幾下咧，我梗係狂撳啦，將木頭放喺火上面，直到佢達到100。呢個撳 F 就可以儲存。OK， 明白。然之後，多謝晒喎。咦呢度解除儲存係撳 F，所以我可以撳 F1，跟住就喺呢度撳多次 F，咁樣應該會帶啲貨。然之後咧，就睇呢度可唔可以製作個物品先。暫時未有得製作嘅。依一隻兔仔喎，不如殺一隻兔仔嚟食。喂，唔好走啊！兔仔，兔仔，唔好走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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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嘢！魚食咗嘅，反正呢個第少有型。而家都未肚餓咧，我多一陣間先再食。咦，嗰個人去咗邊啊？其實到底嗰個人去咗邊呢？哇，好嘈多嘢，好嘈多嘢講喎。OK，跟住再返去。快啲，快啲，快啲，好快啲嚟！跟住就放一個喺呢度，跟住呢個兔仔腳嚟嘅，仲要啊！嗰個咩添？哦，撳 Shift 就係加速。OK，多謝你嘅提示啊！缺少兒童。我而家去起個地圖先。夜晚我都唔驚嘅，就算係夜晚我都唔會驚嘅。反正而家都未有咩怪獸，反正而家都冇怪獸。哇！嚇死人咩？嗰隻鹿做乜啊？係咪你干擾我？係咪你干擾我㗎？咦，咩聲嚟㗎？我做鬼！你做乜啊？What？ 你棘住咗隻兔仔腳，製咗啲嘢先，製咗個地圖先，製咗好嘢，跟住你睇呢個世界地圖嚟㗎 ，United States of America China， 我個祖國啊。OK，呢個就係地圖啦。
恐龍小子睇下先。睇呢啲先。哇！呢隻鹿，哇！佢先救下佢咯。其實都有少少驚。皮交易員今日到達。點解唔可以冚死你嘅？我唔小心冚咗隻兔仔田定着蘑菇㗎，係咪可以冚㗎？其實呢個，好似喺呢度，你知唔知有間屋嘅？哇！你睇下，哇！你睇下呢度，係一架沉跌咗飛船，係咪可以咁樣冚佢啊？隻狼埋，弊！我哋俾隻狼追住咗。Oh no！你做唔到？救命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俾隻狼追住咗啊！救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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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好似隻狼會追住我。定係我彈得太快啦！救命！我死咗！有冇搞錯？點解第二日就已經死咗㗎？真係好差玩呢個 game，佢又冇得復活喎。算罷啦，重新。我直情唔喐添，你睇下，我想起返身啊！喂，可唔可以救下我啊？有冇人可以救下我啊？有冇人可以救下我啊？又唔玩，係咪又可以點呢？而家可以做啲咩呢？我可唔可以救下我？係咪？有冇人可以救下我？我已經 send 咗 SOS。冚住嘅。我哋分工合作，所以嗌到99嘅，之後我哋同心合力。不如我定個目標啊！今個如果我救到呢個細路仔呢，今日嘅目標就係要救到呢一個細路仔。OK， 其他人救嚟咗都得嘅。唔記得咗。嚟啦！好耶！OK。做乜啊？呢隻狼殺死咗好貴，係咪我頭先死咗隻狼？
殺咗你，殺咗你，好嘢！我有牛扒食啦。依個都好似有個籃球架咁，係咪可以喺呢個 game 度玩籃球啊？其實啊，我可唔可以喺呢隻 game 度玩籃球咧？你估？但係夜幕得近咗咯喎，點解周圍碌嘅？喂，停低啊！喂，停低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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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同你講停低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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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Echo 嘢，今晚可唔可以玩籃球？咦，個籃球喺邊？呢個寶箱嘅，呢個寶箱。呢個咩嚟㗎？人成，我唔要啲嘢。哇！好多人驚，其實我一啲都唔驚。我睇呢個 game 都唔係嗰啲恐怖遊戲，不過都要盡快跑過去，可能就好似，可能就可能就夜晚啲生活就變得好兇猛咁樣，類似咁咯。OK，翻嚟呢度啦，於是。啊！弊冇拎接把槍返嚟呢邊。X 燒熟咗啦，拎嚟食先。咦？點解你會有閃光燈？點解你會有燈？好弊啊！真係啊！遠離我啊！啊！俾火燒啦你！啊！睇落佢勁。啊！俾火燒咗啊！救命啊！咦？佢做乜啊？有咁錯掣啊？無皮交易員今日做得，咦？無皮交易員已經靚壞。嗰個兔仔腳，唉唔理啦。嗰度，我好似見到啦，嗰個山窿好似就係啦。我起碼要救到今日嘅細路仔，嗰細路仔小心大毒，好怪，因為啲怪變咗啲。有冇搞錯？做乜啊？喂，有冇人可以救下我啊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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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咦？點解我其實我可唔可以自由復活咧？哇！好貴啊，500 Robux。喂，有冇人可以救下我啊？喂，其實咧有冇人可以救下我㗎？喂，有冇人可以救下我㗎？有冇人可以救下我啊？呢個樣咧就似乎好似好渣咁嘅，係咪啦？可唔可以唔好咁樣死法？我根本就做唔到嘢，我根本就做唔到嘢。咁我可以做啲咩咧？咁樣啲細嘅聲。
有冇人到底有冇人可以救下我啊？我睇到咧，我今日咧都算體驗咗個好好嘅新手體驗。OK，咁即係要 CLS 即係 comment like share 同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，令我達到200訂閱。OK，咁如果咧你想睇到如果你想睇多啲 Ninety Nights in the Forest 嘅影片嘅話，記得要 like and subscribe。點解我講多次嘅？冇嘢啦。咁拜拜。哇，好暈啊！